冇問題。今朝緊，thank you。咁呢個尖咧就向住受傷嘅受生。調轉咗個講法。冇調轉。上臂係大手。先得幫我托住，係托住。咁啊，不妨叫出嚟做下嘢咯，學佢清醒。俾啲錢。俾啲錢。做下嘢。啲字咁啊向翻出嚟。咁我哋咧就話尾指指甲咧，收緊，放鬆就放鬆，係啦。咁啊呢度收緊啦。咁咧就先頭咧，記住逢係3個手掛咧，通常咧就係手腕對下綁嚟㗎嘛，係嘛？咁呢個我哋喺大拇指之上。記住個原則，唔好壓住雙口。呢個大手掛。呢個大手掛係嘛？咁啊呢度。坐前少少啊！不過考試唔會咯，因為考試坐地下啦，唔會攞住張凳嘅我啲學生去攞住張凳，玩。OK，呢個咧就係攞住呢度，收緊，先生手氣住，呼氣，吸住。係啦，大拇指之上，大約得㗎啦。將個收緊。係啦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咧正咧就係呢個上臂骨折，做完之後檢查。3個緊唔舒服感覺，後尾辛唔辛苦係嘛？咁我問埋佢啦嚇，咁啊完成咗呢度。咁咧正咧就係呢度受傷係嘛？有啲人可能隻手好短啦係嘛？有機會個條帶又好闊啦嚇，有機會咧壓到咁少都好啦。記住佢最緊要睇下你個概念識唔識㗎嘛係咪？邊類傷口啊？呢個千祈唔好搭呢個，清唔清楚啊？咁如果有咁多位空間更加好啦，呢個係嘛？不過留意咧，如果咧呢條帶咧就唔好太高，太高其實個傷者隻手喐到㗎，起碼都係低翻少少啦，手指位咧佢嚇。不過留意翻，如果啲傷者係前臂嘅話咧，亦都留意咧呢個千祈就唔好拉到咁低啦。呢個叫前臂啊嘛。如果拉到咁低嘅時候咧，考試都係唔合格㗎，壓正相處咁啊，所以就我呢條先拉翻高少少，得唔得？清楚 ？OK，咁跟住頭。好，跟住做埋呢個就 break。